歡迎翻到嚟 K 分 Couple。我哋嚟到高雄啦，唔講唔知道，原來由高雄機場去到市中心只係15分鐘咋。我哋今集會為大家開箱兩間酒店，都係位於高雄車站同埋美麗島車站附近嘅啫，非常方便啊！出發！有冇聽過咧？有個笑話係話，我個大佬叫癲狗啊，你唔好辣着我啊！佢姓布啊。見玻璃反射想影張相啫，你冷靜啲得唔得啊？第一間介紹嘅酒店位置係近高雄車站。一出到嚟車站呢邊好熱鬧啊，因為高雄車站咧係高雄入邊最大嘅車站啊。我哋第一間介紹嘅酒店會係行2號出口，點解呢？因為全條路咧都有電梯嘅，唔使行樓梯。行7分鐘就到，上邊有霓虹燈喎。哇！冇嚟1年啫，點解變化咁大嘅？一落機就覺得肚餓嘅話，仲可以過嚟高雄驛一分街呢邊醫肚先。2號電梯出口之後呢，到後直行就到㗎啦。得陣 Go！上地面呢邊咧都係電梯嚟嘅，所以拉篋嘅大家可以放心啊。高雄車站喺度，之前我哋介紹嗰間康橋商旅咧，就其實喺對面呢邊嘅站前館啊。然後我哋一陣間住嗰間咧，就喺前面呢度，見唔見到黃色嗰座啊？就係一陣間我哋會去住噶啦。我哋上一次去高雄嘅時候，都有住過康橋商旅集團嘅酒店。想比較多幾間酒店，可以睇埋我哋呢一集。呢間康橋商旅中山百德館嘅評分喺Agoda都有9.1喎，獎項都幾多喎。需要打掃房間嗎？哎呀，有1天。我哋今日入住嘅房間喺6樓啊，605啊，呢一出嚟直行有咯。走廊都幾光猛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次開箱第一間酒店咧，就係康橋商旅嘅中山百德館605號房。玄關位置轉左就係房啦。入到嚟即刻換咗拖鞋先，有塊大嘅玻璃鏡啦，咁大家出門入嚟嘅時候可以支整下啦，咁啊可以靚仔啲出門。好，入嚟就換對拖鞋先。我都要換啊。好啊。而全新嘅入面咧就有風筒同埋3隻衣架咯。入到嚟第一眼就望到茶水吧嘅位置，咁同大家好快速咁望下啦。咁有2支水、茶包啊，跟住3合1咖啡咁樣啦。咁有個熱水煲，有2個杯，跟住仲有個又係酒店常用嘅細雪櫃。有冇水啊？冇水，因為喺上邊啊嘛，都夠涼嘅 ，OK 嘅。跟住跟佢入嚟房間嘅位置。咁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其實都幾四正正嘅，所有嘅嘢都幾實用啦。無論係台喺床邊啊，同埋有床頭櫃啊，仲有啲燈啊，咁樣都幾 OK 嘅。咁望落去呢間房間，唔知我哋6樓呢邊係咩景咧？望下先。趁而家天未黑啊，呢塊玻璃又差啲咯。呢塊係咪受過啲咩襲擊？下邊又好乾淨喎，反而。就係馬路景啦，唔知夜晚會唔會嘈咧？而家聽就冇咩車聲咯。係咯，都幾靜喎。就算而家樓下咁多車，咁都叫做開揚有窗嘅房間，幾光猛嘅 OK 嘅。然後工作台嘅位置擺部 notebook 喺度做嘢都絕對夠位。兩邊床頭櫃都有插頭，不過就冇 USB 頭，大家記得帶轉插。臨瞓前唔使起身熄燈掣啦，床邊就有晒燈掣啦。原來台頭有 USB 插頭，不過得1個啫。又係彈力測試嘅環節啦，有請彈力測試員 K 先生。等我除鞋彈啦。哇，幾流暢喎 OK， 係彈簧床啦，係啊，都唔係好腍嘅 ，OK 嘅，舒適嘅。即係未至於一瞓咧就陷落去咁樣係嘛？係。我以為你想蜈蚣彈添，好失望啊！彈唔得啦，大佬。玩夠啦，下一 part。床附近嘅燈光都幾充足嘅，你見到有幾盞啦、背燈啦、啲台燈都有嘅。咁但係咧去到其他位置咧，例如電視機呢邊啦，就係暗少少咯。我覺得係溫馨嘅，但係即係想追求好光猛嘅話就爭啲啦。嚟到洗手間嘅位置啦，一眼睇，咦係咪好細咧？其實唔係啊，個廁所其實好大嘅，大家可以跟我望埋呢一邊。
浴室嘅部分乾濕分離，我覺得我係幾中意嘅。咁首先咧，入到嚟個環境其實好舒適嘅，個牆壁嘅顏色咧係好溫馨，我覺得係會即係令到你個人會比較舒服嘅。咁而呢邊咧就係呢種嘅光，好似就黃黃地幾舒服嘅。好，花灑喺度。咁啊，花灑咧，咁佢有幾個出水位嘅，就算唔用嘅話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加分位，先試少少啦。咁啊，水力都非常足夠嘅。猛啲，跟住然後，哇！呢個沖咩嘅咧？我真係唔知啦。咁然後啊，花灑嘅高度咧，佢有得調校嘅。咁你可能有啲人矮啲嘅話咧，咁就呢度咯。好似我嘅感覺高度咧，咁就應該要呢度噶啦。佢沖涼嘅位置咧，亦都比較大嘅。見到，喺度跳隻舞都得嘅，即係啲襪濕晒唔緊要啦。係 OK。最驚訝嘅話咧，我就係呢間房400蚊有找390幾，係有配一個細嘅浴缸，唔好理大小先。我覺得有浴缸係一個真係非常正嘅位置。係可能有好多觀眾咧，即係去住酒店啊嘛，都想有個浴缸可以浸下舒緩下疲勞，呢個係 OK。喂，細啲啦，大家見到咁樣。你生得高啫，你米8啊嘛。係啊，但係都夠嘅。如果細啲嘅好處係咩咧？佢個出水就可以好快滿啦。呢個算唔算優點啊？好，另外咁你起身嘅話咧，咁可以用呢個去扶手去幫你上落啦，會令到你可能安全啲嘅。好，仲有，哇，竟然配備沐浴乳、洗髮乳同埋咩潤絲精啊，係啊，咁啊乜都有齊嘅。浴缸嘅位置啦，有得俾你掛毛巾咁樣啦，可以擺下嘢，咁有好過冇嘅。咁另外呢邊咧。呢個架係攞嚟放咩咧？冇人放電話我諗到啦，就係大家會自己帶自己沖涼液㗎嘛，有時用唔慣咁樣，可能用啲高級啲靚啲嘅嘢咧，咁啊放喺呢度用啦。有免治馬桶，隔離洗手盆位置，有提供呢個洗手液同埋，哇有 cream 添喎，幾好喎，潤膚嘅。就係咁啦，冇其他一次性用品㗎啦。大家記住，台灣而家行緊環保政策啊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佢啲電掣位嚟㗎，咁啊幾好喎！洗手嗰時、洗面嗰時肥到，即係俾電電親。你試多次？點解？一定要睇下電視機嘅每智能電視啦，好似冇噃，係普通電視台啫噃。喺咁熱嘅天氣，諗住留喺酒店睇下 Netflix 啊，睇下 YouTube 都唔得啦。可能係大家要一個考慮嘅因素啦，但係唔係好多人喺酒店會睇呢啲嘅。其實望住個遙控都揾到啲端倪嘅啦，佢係冇任何智能電視嘅按鈕。Oh no！同大家開估價錢啊！我哋就係住3晚嘅，總共價錢咧1180蚊，即係平均每晚咧係390幾，係400蚊有找。我哋住嘅日子咧就係星期3、星期4、星期5啦。咁星期5多數貴少少嘅，咁所以拉勻咧，我哋人均就大概200蚊有找，190幾啦。房間大小嘅喎，呢度係22平方米，都幾寬敞㗎，果然係高級房，即係呢度最平嘅房間啦。嚟到早餐時間，lobby 嘅用餐位置非常寬敞舒適。我哋呢個房價係包埋早餐㗎啦，唔使額外加錢。早餐嘅食品都非常簡單，有蔬菜、白飯湯羹、粥品同埋麵包等等。佢係瓜仔肉燥，枕住都有坐熱住，所以唔使怕晏咗起身食啲嘢會凍晒㗎。會。啱啱 feel 咗，啱你 feel 嘅咖喱雞肉，哇！擺盤咁靚，係咯，薯仔雞。佢哋嘅雪糕小食吧同埋咖啡機係24小時供應㗎，半夜口痕都可以落嚟滗杯雪糕食啊，仲可以買宵夜翻嚟開餐添。洗衣房啦，入嚟望下先。咁咧總共有3個洗衣機啦，3個乾衣機嘅，係唔使錢嘅。跟住現場仲有啲洗衣粉啦，仲有一個位置可以俾你燙衫啦。住咗3晚，坦白講呢間房係幾好瞓嘅。佢嘅隔音咧，出面車聲確實係隔到好多，不過走廊嗰邊就爭少少，即係如果有人出入嘅話咧，都會聽到個門嘅油壓唔夠啦，會聽到嘭嘭聲同埋聽到人講嘢嘅。大靈耳室就穩陣啲，特別讚一讚嘅就係佢嘅風筒啊，好有力，亦都好夠熱嘅。佢個牌子就係 Panasonic 嘅 EHNE21。如果女士你平時係考慮因為酒店風筒個力度唔夠大咧，呢間酒店你可以考慮唔使帶風筒，因為佢都幾大風㗎。呢間酒店其中一個好處咧，佢就係12點先 check out 啊，可以瞓飽飽先離開啊。精神精神。
第二次入住康橋商旅依然非常滿意，推介。廣告時間 ，K 先生開咗新台啊 ！K 先生早晨，主要係為大家介紹香港嘅抵玩抵食推介，同埋最近期嘅網絡熱話。上面嘅話，大家轉頭一齊訂閱佢啦。過埋馬路咧，就會到我哋下一間酒店。距離美麗島車站4分鐘路程㗎咋，位置仲比上一間更加方便啊！由於發現佢唔係酒店嚟嘅，原來係民宿嚟㗎，佢係4點鐘先可以 check in。我哋而家食完晏，唔知點算啊，拖住啲行李。係啊，至於頭先寄存喺上一間嘅康橋商旅咯。未夠鐘就揾咗職員先，佢又叫我哋上去 R 樓層去寄存行李，跟住俾埋呢個 lift 嘅密碼我哋，即係得意要撳完密碼先可以架 lift 會喐嘅。見到石屎牆喎，好 raw 喎成件事。係啊，因為呢間咧其實係好多人特登要 book 要搶嘅，即係假期講咧，可能係好想去一啲 chill 啲嘅酒店，而呢一間就係啦。可能個裡面內籠格局靚咯。即係放喺度，哦 ，OK，未夠鐘就放喺度先咯，冇人嘅，係啊，自助嘅而家係。呢度都寫住行李寄放區啦，貴重物品請自行保管。咁我哋都拎齊袋啊、銀包啲走。4點鐘攞完行李去 check， 唔係 check in 啊，攞完行李去開箱。爭啲講錯嘢。喂，歡迎光臨喃喃自語嘅房間。哇，好靚喎！你間房係啊，我間房係幾大咧？其實入到嚟咧就幾驚喜嘅，因為呢個格局你見到四四方方啦，咁啊床啦、梳化啦，同埋洗手間位置都係一眼會睇得晒噶啦，就冇話有啲玄關位啊隔開咗咁，所以咧睇落係幾開揚嘅。不如睇下窗外嘅風景先。其實就係一般嘅大廈景色咯。如果你係想即係嗰個私隱度要高啲咧，其實係要拉簾嘅。係啦，咁就都算有光啦。係啊，露台仔咯，叫唔叫啊？呢度叫，但係就冇凳嘅。一入門口右手邊咧就有2張梳化位置啦，啱晒我哋諗住開 live 用啊。好啦，繼續望下床頭有啲咩啦噃，有2個遙控器，後面啲掣咧。床頭燈啊、廳燈嗰啲咧都係有得校嘅，就唔見有 USB 頭，4個插頭位啦。呢個裝修其實我都幾中意嘅，有少少森林田園風咁樣咯。睇下上面有啲假嘅鹿角蕨掛喺度啊，跟住有啲竹藤咁樣嘅裝飾咁樣咯。有棵植物咯，呢棵係假嘅咩？係啊，膠嚟喎。膠嚟，哦 OK。點綴下，點綴下。如果係真嘅話，有機會有蟲仔啦。好，去到呢個茶水吧。哇喺 Bruno 喎，真得假得？高級嘢喎，跟住之後有個風筒啦，唔識咩牌子嘅 Unix 啊。望到個威力都比較大嘅，唔係嗰啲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咁有啲茶包啦。我都有茶包嚟喎。綠茶咁樣，朗口杯，咁啊冇一次性用品啊，大家都知㗎啦。有個細香薰啦，跟住有個真係植物嚟嘅，真嘅呢個係。終於有植物啦。係啦，跟住然後洗手盤咧。洗手盤就個設計幾靚喎，好似一個桶咁嘅模式。係啦，不過咁高垂落嚟啲水驚唔驚？都會彈到周圍都係嘅，即係咁樣位會彈到少少。我幾欣賞塊鏡夠大，同埋咧化妝嘅話，佢呢邊仲有一個咧可以咁樣伸縮嘅鏡頭，有個孔喺度嘅。呢個係放大嘅，仲可以即係睇啲。睇我個面幾大？哇，滿身就大㗎啦！有冇搞錯啊？雪櫃啦噃，係吉嘅。咁 R 樓層咧，即係最頂嗰層啊，係有得裝水，咁佢都有提供水壺嘅。但我哋就都係買樽裝水算啦。反正都係試埋風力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夠唔夠熱？熱就好夠熱，但係咪真係颶風級咧？就唔係。其實個房間格局咧，其實係好溫馨嘅。跟住其實佢有好多盞燈啦，例如呢啲燈啊，全部都係可以開關嘅。所以就可以睇你自己中意間房嘅光猛程度啦，去調校嘅。係啊，可以開啲閂啲咯。好少可彈力測試環節，我可以行到咁後啊，影到個全景俾大家睇。因為真係好闊啊！呢個位4方形設計。嗱，呢間房間嘅大小係33平方米嘅，即係355尺，其實就好大啦。而價錢方面咧就稍為貴少少，咁啊今次想開箱啲特別嘅房間俾大家睇啊嘛。一間房咧就一晚就700幾蚊港幣，咁啊稍為貴少少嘅喺高雄嚟講，咁但係就都幾靚嘅，都 OK 滿意嘅。跟住就到我去試呢張床啦，set個靚位先。好，咁樣啦。
輕微得唔得？唔好咁激烈啊，下下都激烈。我想睇激烈啲喎，你上一間唔夠激烈喎。即係激烈嘅話就要粉身碎骨㗎喎，真係我唔係表演嗰啲雜技啊。你冇冚落去啦，我覺得個承托你應該都 OK。係啊，個彈簧都幾好嘅，你坐落去嘅時候會即刻嘣彈翻你上嚟，可以嘅，唔會瞓到成個身軟賴賴嗰款，我中意，我 OK 嘅。佢有個床頭櫃啦，其實入邊又冇嘢嘅，就放咗兩個遙控，就應該就係一個係電視，一個就係機頂盒。台灣呢邊成日都係要夾機頂盒要用呢個電視嘅。喺未播任何節目之前，我發現呢部電視已經有啲兩條線咯，係咯，即係上下。OK，我哋屋企都有啊，我哋屋企有5條。我屋企準備換電視啦，大過佢有5條而家。就係咁嘅症狀啦，又係42寸。咁咧佢就冇智能電視嘅，咁啊我諗住期待有啲即係有得睇 YouTube 咁啊冇嘅。但係其實佢啲台都比較多嘅，例如電影台啊，都有十幾個嘅。即係想開電視睇嘢咧，其實係 OK 嘅，同埋有啲綜藝節目啦，台灣。大家自己選擇啦，但係就冇 YouTube 冇 Netflix， 洗手間冇乾濕分離，咁其實一眼望晒就係咁大間咯。馬桶就喺度啦，都係有智能馬桶嘅，叫做即係乾淨少少啦。咁側邊有個手機架嘅，即係你放電話喺度都得啦。都有紙巾抽紙嘅，有毛巾啦，用唔用你自己選擇啦。跟住呢邊就係沖涼嘅地方，見到啦，喺呢度。咁有個花灑啦，手持式花灑就佢冇頂粉式花灑。係啊，沐浴乳啦，同埋洗髮露啦，冇啦，係咁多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沖完涼咁 suppose 個馬桶應該都濕晒㗎啦。係咯。呢個位爭啲，呢個位爭啲。咦？佢呢塊係，即係驚有啲咩飛上嚟啊嘛？水力測試，你有開錯水喉。哇，好慢啦，都 OK 嘅。沖涼絕對可以啦。有冇幾個噴水模式啊？定係都係得一個？得一個啫。OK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整個裝修咧就咁望落係幾靚嘅，但係你細緻啲睇咧，其實都有啲水泥填補過嘅痕跡啊，同埋有啲痕啊，咁樣都衣架痕。最誇張係呢塊鏡咯，後面成個空咁樣。不過都冇阻礙大家入住嘅。雖然有使用痕跡，但係咧地方係乾淨嘅，整個地板都冇黐粒粒啊，冇頭髮咁樣咯。亦都唔算多塵埃，呢啲擺設位都係乾淨嘅，立立令。佢其實呢邊咧就有少少似啲 cafe 打卡嘅，你唔覺咩？係嘅，係啊，即係你齋影硬照係靚嘅，可能可以喺度擺啲你扮馬騮上去摘下啲植物啦，嗰度有。唔係啩？上去。住咗2晚啦，呢間房最大嘅問題有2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去水位啊，係會傳出異味嘅。咁其實咧房東都好好噶啦，準備咗呢塊膠啦，係俾你唔用嘅時候就冚翻個蓋，咁情況就會好啲嘅。但係有時夜晚咧沖完涼，你等佢去水，你唔記得冚咧，你第二日起身會有陣尿壓味嘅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咧，呢個係02號房啦。佢個露台呢邊其實係冷氣槽嚟㗎，係啊，成棟大廈嘅冷氣都喺呢個位置，跟住之後到夜晚咧熄晒電視，你就會好覺得有啲低頻嘅噪音咯，即係甚至露台呢邊呢2部冷氣其實都有少少嘈，咁要戴耳塞咯，如果唔係就唔建議考慮呢間房啦。跟剩翻應該得1部係我哋嘅啫，1部係隔離房嘅。咁所以其實你揀露台房，露台就係送2部冷氣機嗰個室外抽風機俾你咯，就特別嘈嘅。而室內嘅分體式冷氣咧，有時夜晚熄晒燈準備瞓啦，你會聽到佢製冷都有啲勁嘅聲，唔算好靜喎。呢間酒店裝修係幾靚嘅，不過想休息得好啲就未必係好選擇啦。多謝你咁捧場睇到未啊？如果未訂閱我哋嘅話，出到去撳翻個訂閱掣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